咁跟住教呢個咧就好啱夏天食同埋好清潤嘅馬蹄燕窩雪巴。咁主要材料咧就有馬蹄啦，咁同埋燉好咗嘅 Cottonese 金燕窩血燕盞嘅。咁點做咧？咁首先咧將個馬蹄切咗皮啦。用水浸住佢，切到啲馬蹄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榨汁啦。我哋可以用一部榨汁機啦，就揾個杯，將啲馬蹄咧全部榨晒汁。呢個甜品咧非常之清甜同埋有益㗎。好啦，咁榨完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將個馬蹄汁倒喺一個比較扁嘅平碟入邊，然之後咧擺喺雪櫃嘅冰格。咁雪佢大概個零鐘頭到啦，咁佢就會結咗層薄冰嘅啦。咁大概4零分鐘至1個鐘上下咧，咁就可以咧喺個雪櫃度攞翻烹馬蹄汁出嚟啦。咁而家咧喺表面咧已經結咗陣好薄嘅冰，咁我哋咧用嗰隻叉輕輕將個冰攪碎佢。跟住咧，再擺翻入雪櫃。咁跟住再等15分鐘到咧，個馬蹄汁會表面再結一陣薄嘅冰，咁再攪一次。咁如是者重複4至5次咧，直至所有嘅馬蹄汁變成一個碎嘅薄冰咁樣樣。差唔多啦。咁重複咗4、5次頭先嘅步驟之後咧，咁最後咧佢全部嘅馬蹄汁咧都變成一個咁樣嘅一個沙冰狀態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揾隻細嘅玻璃杯，將呢個沙冰咧擺落去，係咪好得意咧？好好食㗎！咁然後咧，就將個預先燉好咗嘅血燕擺埋上去，記得要雪凍佢喎，如果唔係咧就整溶晒個沙冰㗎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可以俾啲裝飾佢。我哋可以揀啲玫瑰花瓣啦。好啦，咁呢個馬蹄燕窩雪巴咧就做好咗啦。